我叫阿 Sam， 住咗旺角好多年，從來都冇諗過呢一區會發生啲咁嘅事。旺角係咪好雜、好危險？呢幾年嚟，自由行多過古惑仔，金鋪藥房就多過雞竇。你話危唔危險啊？呢啲就叫藝術係嘛？好過起乜鬼嘢西九啊！使100幾十億搞嚟搞去，咪又係益啲地產商正西九。嗰班仆街啊！日夜仆住嚟瞓街，你話係咪仆街？呢班係我啲同事兼死黨，佢哋係咁噶啦，次次食飯都鬧佔中班友，都唔知嘈嚟做乜。又講呢啲食嘢啊！今時今日呢個時勢，撐黃絲帶藍絲帶都死，明知兩邊都傾唔埋欄噶啦，仲要擺上台講，有數咩？大家識咗咁多年，真係無謂嘈啊！因為呢單嘢始終都係搞一陣嘅啫，但係朋友呢，一世㗎。不過咁，如果你問我，我係好明白班學生嘅。香港而家搞成點，大家有眼睇㗎。嗰件689，唔講啦。佔中對經濟有幾大影響？我真係唔知，但個個都話自己雞毛鴨血。究竟而家啲人講嘅嘢有幾多係真，幾多係假？老實講，我唔係好識分，因為香港呢個地方已經變得充滿大話。喂，點啊？得，我即刻返嚟。喂，真係好攰喎，冇辦法啦，係求婚啊！啱啱收工又開工，唉，好煩啊！你又講呢啲，喂，開工啊，攬翻個證先啦。查清楚啊！
超黑警。關明生，泡泡龍。